我記得有一次啦，我玩多咗，跟住翻咗屋企，翻屋企梗係沖涼先啦。沖完涼，即係攤喺張床度，即係感覺有啲不對勁，好痕啊，好似有啲嘢躝下躝下咁。即係見到開始見到有白色嘅嘢咯，蟲嚟嘅。之後就好驚，因為睇電視都見過嘛，即係話咩冰蟲咁。跟住我就捽死咗啊！即係都會流血啊，會成。我覺得係真嘅嗰陣時，即係覺得嗰啲蟲係真嘅。即係佢住埋一隻，仲有一大堆咁樣，成身都係咁，好驚啊！跟住我就去沖多一兩次涼啦，咁咯，仲用啲好熱嘅水去淥佢，諗住可以冇咁痕啊！沖涼嗰時真係冇咁痕嘅，但係沖完涼、吹完頭真係有痕，之後就唔理佢，真係繼續瞓咯。嗰時真係好驚。如果以後都係咁，真係唔知點算好。係咪真係要繼續食落去呢？真係唔知。